中山溫泉旁邊首期5萬蚊，你就可以買翻間98方嘅3房2廳2衛，睇下紫陽台景觀，遠處咧可以望翻山景視野景觀，非常之開闊啦。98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，係香港原始嘅度假屋嚟嘅，裝修保養非常之靚仔啊！呢邊擺放6人位大餐台啦，旁邊咧就係我哋嘅 L 量大廚房，旁邊咧有個生活陽台、洗衣機、熱水器擺邊係非常之冇問題嘅。因為喺我哋休息區咧做咗3間房嘅。我哋呢間客房咧贈送咗飄窗位，擺個1.8米床都係冇問題嘅。旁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再過嚟呢間房雖然唔細，都可以擺個1.5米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咧喺我哋嘅主人房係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喺入嚟呢邊，到時候擺個1.8米床，擺個2個床頭櫃，空間仲有咁舒服，贈送咗飄窗位置，景觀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睇下到頂個大衣櫃，到時候我都可以安排上嘅。呢間套單位嘅話，首期咧就可以做業主啦。如果你最近咧想揾間細細地、性價比高嘅單位嘅話，呢套單位咧一定要過來現場睇睇啦。睇樓記得揾大鋪。